歡迎收睇健康有美麗嘅，咁坐我身邊嘅咧就係嚟自澳門整形美容外科學會理事長鄭志強醫生嘅，鄭醫生你好。你好。係啦，好多朋友咧亦都有一個煩惱咧，尤其是女士們啦嚇，都會有一啲嘅斑嘅煩惱嘅。咁但係斑咧，哇，真係嗰啲種類多到咧有排數咁樣嘅。咁一般其實我哋見得最多嘅斑會係咩類型嘅斑咧？兩種啦，一種咧，如果喺我哋生活喺澳門呢個城市裏面咧，屬於中國嘅華南地區啦，或者我哋講叫都算係偏高紫外線嘅生活嘅區域啦。女性最多出現嘅一種叫做荷爾蒙斑，或者叫黃斑。或者叫做由於日曬出嚟嘅曬斑。係。啊，咁呢個咧係最常見嘅。好多時候我哋會見到咧，就係嗰啲斑咧出喺我哋嗰個頸骨位置咁樣嘅。咁會唔會就係以呢一個位置去分，定係以佢嗰個種類形狀去分嘅斑？係啊，其實主要咧其實位置其中一個特點嚟嘅啦。更重要我哋睇下佢個顏色啦，佢個分布啦，同埋個深淺度啦。係。啊，咁用我哋叫做好似看圖識字咁啊，啲睇呢個形狀，基本上。即係如果係專業醫生大概知道或者落咗診斷，屬於咩類型嘅色素斑。咁呢個咩類型嘅色素斑咧？對一個其實對佢嗰、那個如果做去斑呢個治療嘅時候咧，有啲指導。咁點樣去做？跟住之後要點樣去配合，或者點去防預防佢再生翻出嚟？我哋咧經常講話咧，即係結咗婚嘅女性咧，可能就即係會變啊，變咩咧？變黃面婆啊咁樣啦，又或者係生完 BB 咧又會變啊，因為咧有好多啲嘢著斑啊出現啊咁。咁頭先鄭醫生提到嗰個荷爾蒙斑，係咪就係即係生完 BB 出現嗰啲咧？係啊，其實好多時候生完 BB 嘅媽咪咧，佢最煩惱咧就面上開始生啲斑出嚟啦。咁佢依個就係同佢生個 BB 即係懷孕生產呢個過程有關係，因為呢個過程咧。一個對於個媽咪嚟講咧，佢個身體裏邊產生喺個激素裏邊一個好大嘅起伏。呢個激素好大嘅起伏咧，對佢依個色素斑咧係直接產生一個影響嚟嘅。但係即係同我哋平時見嗰啲斑咧唔同喎，因為平時見嗰啲雀斑仔咁一點點啊，啡啡地淺啡色嘅啫咁。但係如果你呢一種嘅荷爾蒙斑，可能佢就會範圍大啲，同埋顏色又深啲啊，係嘛？係啊，佢不單止有時佢唔一定係絕對話好黑好深。最關鍵佢喺個層次上深。即係佢喺個真皮嘅深層，所以你要去走佢一個困難度好大。相對係比其他斑咧。個難度大咗，而且佢仲有一個特點，佢好容易復發，即係做完之後你唔小心去護理佢咧，佢慢慢都會生翻出嚟。但我哋可唔可以做一啲預防啊？或者喺佢啱啱出嘅時候，我哋做翻啲功夫咁樣咧？當然而家個科技就進步咗好多啦，首選都如果你講做一出有出嚟，咁我就即刻去做啲嘢，當然係好過等佢出曬嚟先做啦。咁啊最如果最肯定嘅或者最有把握嘅，都係用激光嚟做去斑。但係佢唔同一般雀斑，雀斑你可以防曬就防到啦。咁但係你話荷爾蒙呢樣嘢，似乎都幾難防啊，係嘛？因為佢同雀斑咧，佢分別就話大喺邊度？雀斑好單一因素，曬。咁佢荷爾蒙斑咧，佢除咗日曬又一個原因，都係一個好主要嘅原因。第二個新陳代謝嘅原因，生完 BB 後嘅激素水平混亂或者起伏一個原因，或者佢自己避孕嘅方法，如果用避孕藥又一個原因，即係好多個因素咧，係影響到佢呢個色素嘅沉澱，所以變咗個防嘅咧。就有時難度都好多啦，有時叫做講叫防不勝防，唔知佢邊度殺過嚟。但係唔係凡係生 BB 就一定有呢個斑？唔係一定有，但係咧我哋睇呢種嘅形式嘅斑咧，你追溯翻佢咧，好多人都係啱生完 BB， 可能冇幾耐或者一年兩年後出現嘅。但當然都有少部分人咧，佢冇生 BB， 佢都出現。但就好少啦，基本上接近90%以上咧都係生完 BB 出嚟。咁同佢哋平時嗰飲食啊或者啲習慣會唔會有所關？都有關係嘅，即係飲食我哋好難去即係俾到個好建議話究竟食啲乜嘢個斑就唔會再出現咧。但係個生活又是個護膚習慣好重要，就係有冇防曬，有冇用一啲我哋有一個比較積極進取嘅即係個護膚意識啦。要對呢樣嘢咧有一個防備嘅心理話。知道啊，呢種斑同生 BB 係有一個直接嘅關係嘅時候，咁我哋咧
在做各方面的護理上我們就積極一點，那相對可能出現的機會又少一點，或者就算出現了起碼範圍也小一點。講到範圍這樣呢，大家都很關心，因為你說如果真的一點大家可能沒所謂遮了它了，就算大一點可能都遮到了，但是會不會說如果我不理的話它會越發越大，或者越來越深色越來越深層呢？會的，其實它這個是真的會越發越大，它本身的很多時候這些媽咪去生完之後出現的斑可能都是一點兩點開始的，你不理它它不斷它因為它的環境因素影響它，像紫外線身體的內分泌系統或者一些其他我們都在醫學上現在都明知什麼原因的但我們已知的原因你仍然影響它，你不去減低這些原因的影響它就越來越大，它這個斑是有增長的，是增長型的，那麼多的時間越來越多的那即是如果不理的話可能整面都有都不出奇，是啊，它範圍會大了顏色會深了層次會深了但即有時候我們又會見 在面的一邊樣或者甚至眼的位置都會有的，那這種類型算不算都是屬於那個荷爾蒙斑還是另一種來的呢？如果有時候見到在人群都可能街道或者你周圍的人群裡面見到有些人的斑呢藍藍色、藍藍色嘅，紫藍色、紫藍色，點點咁嘅有啲，有啲成分過咧。咁我哋最經典，我哋叫有一個故事叫鍾無豔啊嘛，係嗰類型啦。一片面就黑色噶嘛。其實鍾無豔嗰種斑咧，就我哋叫做係一種叫太田樣，太田樣痣，其實一種痣嚟嘅，但或者我哋嘅痣只不過醫學上嘅術語啫。其實都係喺真皮層嘅色素層。但是它的這種呢我們即視為叫做先天型，所謂先天型可能小時候已經有了，不一定說一出世即刻有，但可能在少年的時候或青年的時候慢慢發出，但是那種斑呢在我們做處理這種斑的時候都是用光但我們比較醫生比較喜歡做這種斑，為什麼呢？它做完之後它不會翻白很多時候其實它不是一個環境因素，是它可能比較先天在個成長過程在發育的過程裡面影響了它一個色素的增生它很有趣，它就剛才說一邊面很少過 中間的，絕對不過中間，一邊是一邊過不會走過第二邊的一邊有第二邊就沒有了就叫我們就叫做多半這些是叫做太田樣痣做激光效果很好還有一個它不容易復發即先天的就反而沒有那麼容易復發後天那些就復發機會大一點是因為後天我們都知道可能所以講後天我們成年後天通常都是成年以後我們講緊現在那些黃褐斑那些媽咪生完 BB 出現黃斑我們看緊原來是後天因素或者我們那些環境因素其實這些環境因素其實我們沒辦法抹甩的紫外線每人照曬我的皮膚的代謝減慢是由於我年紀的增長除了年紀的年長了之後的代謝慢了這些全部都是環境因素或者內在因素即使我用一些任何方法去走了去我們不能夠將這些因素去除所以仍然繼續影響我們所以相對來說你做後期的護理後期的一些的維護都很重要咁就即係話後天嗰啲咧，就其實係主要自己嗰個保養啦，或者係一個護膚啦咁樣。咁如果係即係比較長時間嘅話咧，可能佢就即係會越嚟越深啊，甚至範圍越嚟越大啊咁。咁但係即係補救嘅機會其實都有嘅，係嘛？都有。而家因為呢啲技術啊同埋儀器科技咧，其實一樣進步，所以變咗嗰個方法多咗好多。即係能夠幫到一啲有咁嘅需要嘅人群咧，比以前咧個把握性大好多，成功機率高咗好多。咁會唔會有一啲係即係專係 for 呢一個荷爾蒙斑而設嘅一啲美容嘅科技咧？有噶，其實因為其實呢個荷爾蒙斑咧，如果喺皮膚美容呢個領域裏邊咧，其實都好多專家啊、學者或者醫生咧，都喺臨床上咧總結好多經驗啊，又寫好多文章有啲係用啲咩藥膏以前係用激光啦，或者用化學換膚啦，即係。林林種種很多個種類呢都話有些話都有些效果有些話又不好有效果即係好多嘅正由於大家找不到一個好的解決方法的時候就五花八門好像百花齊放很多個方法都話可以有些得咁但係最近年呢在韓國的皮膚科學會裏面他們一些皮膚科的醫生做了一個比較大量的一個研究就話用一種叫1064納米波長激光 Q 開關用一個叫低能量持續頻密
即係我哋以往做激光嗰個傳統嘅個觀念，話一到兩個月做一次，佢唔係喺個改到七到十日做一次。如果個能量低啲，唔好咁高，即係唔會打到佢出曬血啦，又唔會打佢起曬焦。咁而針對呢種嘅好常見、好難處理呢種嘅，我哋叫荷爾蒙斑咧，就效果比較明顯啦。而且咧，得到嗰個臨床效果咧，係比以前嘅做法好咗好多。咁所以即係真係喺呢個皮膚美容裏邊咧，亮出一條曙光。而且我哋做醫生都開心，因為我哋好希望做到啲嘢咧，真係幫助到啲客人。哇！真係我想去咗個斑嚟落去。咁即係始終呢一個都係即係後天嘅一個工作咁樣啦，咁可能其實都會即係再出翻嘅。咁其實大概隔幾耐之後先至會出翻？我哋嘅經驗其實通常做一個療程，如果佢個斑去咗時候咧，我哋都會建議你再要繼續有個維護。個維護就話唔同以前係咁樣你七到十日做一次，唔需要係一個月至兩個月做一次。即係佢只要有稍稍會出嚟嘅時候咧，我都用一次將佢消滅咗，而保持咗嗰個戰果即係結果。係即係 keep 住咁樣啦嚇，咁可以令到嗰個嘅效果咧更加可以持久一啲咁樣嘅。咁其實咧記性好嘅觀眾咧都會記得啦，我哋有一位嘅朋友咧需要醫生幫忙嘅，咁其實亦都即係有一個心結啦，屈在佢心入邊啦，都好多年噶啦。咁希望咧可以將嗰個斑咧就係去除咁樣嘅。咁有冇方法咧？用咩方法咧？轉頭翻嚟咧就會同大家分析一下嘅。面对最恐怖的犯罪天才，一宗宗的连环杀人案，李自由 FBI 最顶尖的行为分析专家组成的特别调查组，运用心理分析，誓要将凶徒绳之于法。犯罪心理，每晚9:30，故事生活。Back to where it all started.生活百态，有你参与，同你分享，走进大街小巷，走访唔同阶层，拉近你我间嘅距离。Touch Wood 星期一至五晚上7:09，与你一起触动生活。如果大家都想同全澳嘅观众分享你嘅活动，可以将活动嘅详情 send 去以下嘅电邮地址，或者浏览澳广视嘅网站。新春贺年节目《金兔欢跃喜迎春》嚟紧会喺1月30日下昼3:00喺众艺艺馆举行，现场除咗有精彩表演，仲有好多份大奖等你嚟拎。入场券喺1月24日起喺澳门电视台同澳门电台免费派发，每人限取2张，数量有限，派完即止。我哋嘅個案跟進咧就有阿平啦，咁其實之前咧都同大家介紹過佢噶啦，咁就係即係生 B B 已經有20多年嘅，因為 B B 啦已經結埋婚噶啦個 B B 嚇，咁啊喺生 B B 嘅時候咧就係出現咗呢一個妊娠斑嘅嚇，咁可以同我哋即係講下啦，當初你有呢一個妊娠斑出現嘅時候咧，你係幾時先發現到有咧？生完之後嘅2個多月到啦，咁啊一照個鏡，開始出1點點1點點喎，跟住咧越嚟越多，越嚟越多咁樣。但係陀 B B 嘅時候有冇咧？有冇留意到？陀 B B 嘅時候冇。即係陀嘅時候冇，就生完先至有喎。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咧，鄭醫生？往往就係其嗰個叫做身體裏邊嘅激素嘅水平嘅波幅咯。陀 B B 時佢嗰個身體裏邊咧，雌激素啊、啲孕激素咧，都係一個高水平。但係當佢生完 B B 啦，嗰個激素水平慢慢向下，即係慢慢恢復翻正常，咁產生一個波動。呢個激素水平個波動咧，係往往影響咗個色素，我哋皮膚裏邊嘅細胞個色素嘅沉澱嘅。當時你嘅反應係點樣？我都好想知道，因為如果你即係比著我哋或者一般人咧，一見到呢斑咧，可能第一時間咧就係做咩咧？就係攞啲粉遮曬佢咁樣嘅嚇，或者係即係用盡所有嘅辦法，希望咧就將佢咧就消滅嘅。咁當時你係點樣做咧？當時咧就因為20多年前嘅事啦，咁啊好少啲美容院咯，咁啊我最記得喺
雀仔園嗰度，好似係有一間嗰啲美容院，即係東華新街嗰度附近嗰度，嗰啲美容院仔跟住行入去，就問嗰個姐姐啦，係啊，咁啊，跟住佢話啊，你嗰啲班咧。我哋呢度係冇嗰個機同你做啊，不如咁啦，我試下好似脫襪咁樣，點睇下甩唔甩啦咁樣，你夠唔夠膽試啊？咁我話咁我考慮一下先啦咁樣，咁後屘就淨係同佢買咗啲去班嘅嘢咁樣，就冇用脫襪嘅。嗰啲就你唔夠膽試啦，夠膽試係我驚破相就係、是。其實睇翻廿幾年前啦嚇，鄭醫生廿幾年前嗰個科技，話介紹佢用脫襪嘅方法去做著斑，得唔得嘅咧？其實幾危險啊！因為佢咧嗰種叫所謂脫襪嘅方法咧，其實係一種腐蝕劑嚟嘅。以前老一代嗰啲美容院咧同人脫襪，其實都係同。同一樣一種嘅一種嘅腐蝕劑，咁個腐蝕劑一點落去咧，佢將個皮膚嘅細胞咧，係用化學，即係等等用一啲嘅 chemical 一啲化學嘅嘢，將佢腐蝕咗。我諗起強水咯，有少少似咁樣嘅感覺咯。咁但係佢嘅危險在邊度咧？佢個腐蝕到幾深咧，好難控制。一下過深咧，佢哋咧就凹個氹，形成一個疤痕，咁咯。所以當時阿平都好聰明，哎呀，都係唔好敢試，諗拍相啫嘛，有機會。但如果即係廿幾年前嚟計咧，佢就冇得救噶啦，係咪咁講咧？廿幾年前真係冇咩好辦法，即係話去做呢啲咁樣嘅類型嘅色素斑咧，冇辦法。都係近呢幾年咧，由於嗰個醫學美容嗰科技嘅技術不斷發展，同埋醫生累積咗好多經驗。尤其是因為我哋都知道，其實呢啲嘅醫學美容科技咧，最先進咧都係美國。因為他們的這個科技的研發比較多，很多儀器都是他們製造，但往往呢美國人他們的皮膚沒有我們中國人的問題，他們沒有，你看一些外國人、西方女性生完 BB 不會有很多斑毛，他們多皺紋，皺紋是他們的美容的主要問題，但是中國人是斑的主要問題，所以他們在研發裡面沒有這方面的需求，但近幾年由於亞洲人在這個美容市場慢慢都個消費都崛起的時候，有很多公司都去做一些研發，現在研發一些新的技術專門處理這些這樣的色素斑，所以有比以前我真的進步了很多，即有把握了很多。他第一個選擇就是很英明，即是不去試這個腐蝕劑。第二個選擇，他選擇了買一些去斑產品。其實不要說二十多年前，就算現在很多就算賣廣告都說重點出擊去斑樣。其實查這些去斑產品又有沒有用的呢？很微咯個效果，如果一般在我們的角度來看，這些所謂淡斑產品作為輔助性，真正要解決問題都是用一些激光的儀器將色素打散了，將色素去走了，因為這個色素去走之後它都有機會再生出來，所以我們用一些淡斑產品做一個維護而已。如果你想將作為一個維護的一個作用而去達到一個去除，其實就沒什麼，基本上現在沒什麼很成功的個案。因為始終搽護膚品啊，或者去一些去斑產品呢，你的感覺呢，你可能即係是好像有少少效果，但那種效果呢真的不持久的，可能真的一兩天或者最多給你一兩個禮拜，那已經是即係將那些問題又再重現出來。那當時二十多年前你搽那些產品有沒有功效呢？之前咧搽一隻咧就有啲甩皮咯，跟住之後又去三盞燈嗰啲，嗰啲美容仔嗰度又揾，跟住搽一隻咧佢冇甩皮又，但係唔覺得有效果咯，即係冇反應啦，冇甩皮亦都冇反應咁樣嚇。咁兩次嘅產品搽完之後啦，你會唔會覺得唉算吧啦咁咧？都會有咁嘅心態咯，係啊。所以就冇理佢啦，冇理佢啦。咁平時個護膚啊，或者防曬，你有冇做翻好咧？又平時近呢幾年就有咯，都會自己夜晚黑都會有時都會敷下 mask 啊，自己咁咯。
朝頭早就起身就都會洗完面之後搽翻啲爽膚水啊、面霜啊，同埋防曬嘅嘢咯。嗯嗯，即係做翻一啲防斑嘅程序咁樣。嗱、我哋先唔講佢去唔去到斑先啦。啊，講翻阿平嗰個嘅防斑程序，其實佢做得啱唔啱咧？其實啱㗎，阿平都好叻啊！真係個即係嗰個護膚意識好強。因為佢呢啲斑咧，其實同紫外線咧，紫外線係一個誘因嚟，即係話紫外線一照射得犀利咧，佢啲斑就多啲嘅。如果佢保護得好啲咧，就會冇咁多，但係佢唔會由於保護得好而話個斑會自己慢慢凋淡咗消失，又唔可能。只話如果一曬得犀利，佢激發得個黑色素更多啲，咁啲斑就明顯好多。咁所以呢一個防曬步驟咧就做得好啦。咁但係你話如果真係要好深層咁樣去斑嘅話咧，即係當然都要借助翻一啲現代嘅科技咁樣啦。咁鄭醫生，你見到呢一個嘅即係個案，你會同佢設計一個點樣嘅一個療程咧？而家喺我哋嘅臨床嘅經驗嗰裏邊，佢個累積咧，即係去睇到一樣嘢咧，用一個叫做低能量密集式的一個叫做激光去斑，咁個激光的技術叫1064納米個波長，撬開關，不可能佢大渣都好專業嘅術語。咁佢呢種嘅儀器咧，佢喺專門我哋喺好多，尤其是亞洲地區，無論韓國啊、香港啊、中國啊、澳門啊，依大嘅人，依個區域嘅人咧，都有呢種嘅色素斑咧。咁我哋都發覺，經過一段時間嘅累積咗好多做呢啲咁嘅人群咧，包括效果咧，個臨床效果幾明顯嘅。我睇到基本上個有效率，即係話做咗落去而產生有改變嘅效果咧，係達到接近100%嘅。即係有效，即係話無論佢去50%又好，70%好，80%好，90%好，但每一個人做完咧都睇到個斑係淡咗。咁但係要用10次淡到90%以上定20次咧，可能因人而異，咁每個人唔同，或者佢本身個黑色素咧嘅沉積喺個。真皮的深層的深度或者密度那裡都會影響它做的次數。以阿平那種個案，我估計可能要10-20次咁上下。咁做一個去斑，同時咧，我哋咧再做一個叫做黑色素抑制，一導入一些能夠抑制黑色素再生的一啲成分，譬如講維他命 C 啊，一些叫做富明酸啊，即係我哋喺醫學上都認，即係認可佢，同埋係真係喺臨床上去證實佢能夠有抑制黑色素作用一啲嘅成分咧，令到佢去斑之餘唔好俾佢生新嘅出嚟，咁個效果就會相輔相成。咁但係即係講到話激光咧，我哋通常都係講係點對點咁樣嘅。咁但係而家阿平呢度咧，似乎係一個即係唔止點啦，可能係一個範圍咁樣嘅。咁其實做嘅時候會唔會有唔同咧？所以佢依種嘅做法咧，我哋叫做一個激光咁啊，一支鼻咁啊，咁個嗰支鼻咧，佢打出嚟一個叫光斑。咁通常一個光斑咧，我哋採用一個6mm直徑嘅光斑。咁喺個面喺個皮膚上遊走嘅，即係叭叭叭咁做。咁做咧，大概遊走4次左右。咁佢基本上佢全部面部嘅色素咧，個皮膚咧都覆蓋，即係個光照射到嘅，唔會漏咗。咁佢越係斑嘅地方多咧，佢吸個光咧就越係犀利。斑越嚟少嘅地方或者淡嘅地方，佢吸個光力越嚟少，咁所以慢慢佢就有色素嘅地方，佢吸光力越犀利啦。咁佢咧嗰個色素咧就淡化得犀利，慢慢淡化到咁上下咧，就變咗成個皮膚咧個顏色就比較均衡啦。就佢有個地方積咗好多黑色素，咁佢慢慢個皮膚就會睇落去光澤啊，個斑淡化咗啊，同埋均衡。因為我哋經常講到咧，其實斑主要係呢一個即係紫外線嘅侵襲咁樣啦。咁而佢喺主要就集中喺呢個頸骨嘅位置。咁會唔會就係因為頸骨突咗出嚟喎？咁所以即係接觸個陽光比較多，所以令到佢更加嚴重咧？會係嘅，會係嘅。同埋有啲我哋喺醫學上叫不明原因咯。咁有時我哋會解釋，咁鼻頭都好。发生的原因啊，或者個機理咧，都好相似。
咁其實做呢啲嘅激光，我哋需唔需要選擇埋個天氣咧？因為譬如，如果乾燥啲，令到佢快啲結焦啊，有冇呢個天氣嘅分別咧？佢而家呢種新嘅做法咧，就話咧就唔同傳統嘅做法咧，做激光咧打啪啪啪打到佢咧又出血又結焦啊！已經我哋已經叫改變咗個模式啦。啊係啊，反而用佢個低能量物次數，即係能量比較低啲，打落咧佢又唔會好痛。又不會結焦，又不會出血，又不會塊面紅到不見得人，所以變成那個我們叫做近乎叫沒有downtime，即是沒有叫恢復期，即是不需要做完激光之後不見得人，已經沒有了這件事了，所以令到個做的人開心很多，我見得人喎，唔使以前就好啦，我前一段講緊而家嘅有人有啲人咁做，即係做到個面哇起曬焦啊，咁哇又翻唔到工啊，見唔到人啊，或者出去飲茶都要戴住個 mask 戴住個口罩先得啊。咁所以即係事前嘅準備功夫咧就冇乜噶啦嚇，咁啊中做緊中間亦都冇乜啦，可以瞓覺都好享受噶啦。咁但係即係做完之後咧，點樣去護理咧？做完之後咧。防曬嘅係第一個最重要的關鍵，係防曬，因為我哋知道同紫外線有關係。第二咧，用翻啲淡斑嘅一啲嘅產品，即係抑制黑色素，保濕嚇，防曬、淡斑、保濕，三部曲。咁其實就係後期要做嘅時候，仲要一定要按時翻嚟做。佢呢種嘅做法係嗰個每隔一次最好係七到十日，唔好拖得太長。好啦，咁阿平，你準備好迎接你好靚、好白、好滑嘅面孔未？咁啊，轉頭翻嚟咧，就會阿醫生咧同阿平咧去做呢一個嘅激光療程嘅。2011澳洲網球公開賽，聽日上晝10:30以及下晝4:30，澳視體育將會直播女單同埋男單嘅準決賽。是冇味咯，同清淡是兩件事。喂，雞粥同清淡，喂，點解唔想食啊？我咁叻請你食咧，可以擺喺口前咬一啖，你睇下有冇食先。你睇條魷魚大到啱釣上嚟咁樣啊！一個鐘真人 show， 星期一至五下晝5:30及晚上10:30，夢時生活。唔係我次次驚親佢，喂，做乜唔煮餸啊？佢關你鬼事咩？女人心，海底針。五時花，六時變。有時候身為女人的自己都不明白女人在想什麼，想知道現代女性究竟有什麼想法，又對什麼有興趣，那就要留意《傲視生活》，逢星期二晚8:15《花花女世界》。好啦，咁又嚟到呢一間嘅即係美容房當中啦，咁亦都可以咧就係做呢一個嘅激光咧去斑嘅。咁而家阿平咧就已經瞓咗喺度啦，咁啊準備咧就會同佢跟住佢20多年嘅斑咧講聲再見嘅。咁其實你而家心情係點樣咧，阿平？好緊張啊！而家緊張。其實你有冇預計到嘅感覺會係點噶？有少少驚痛咯。有少少驚痛。咁但係醫生其實痛唔痛嘅咧？好輕微嘅啫，個感覺有可能有啲人話唔痛，有啲人覺得有少少好似輕輕嘅吉吉地吉吉地嘅感覺。但我哋頭先分析過阿平嗰個皮膚係比較薄啲，會唔會感覺痛啲咧？也可能會係，但係由於咧呢個激光去翻個做法咧，佢成個做呢個治療模式咧，佢強調個低能量，即係唔用 high power 好高能量去打佢嘅時候咧，其實個痛覺。即係唔會話太痛啫，同埋咧，即係而家咁近距離睇翻阿平嗰個皮膚咧，其實其他地方都幾白淨噶，就係純粹係嗰兩笪面珠燈嘅位置啊，佢有啲紅印啊，佢皮膚比較薄咯，咁有啲唔同咧，即係個斑深淺不一，咁啊引起佢成個皮膚唔均勻嘅色素。所以一陣間做嘅時候會唔會都主要集中喺嗰兩？主要啦，咁我成個面都會同佢做，全面咁做。咁一全面做咧，其他就算冇斑嘅地方咧，佢都會產生個美白效果。同時呢啲咧，呢啲就比較注重啲去做嘅，咁所以就集中做呢個位咧，就將呢啲色素咧就慢慢透過一次咁淡化淡化佢。咁我見其實喺鼻嘅位置咧，其實都有少少，咁鼻側嗰個位置會唔會？